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oonlight 月光。咁我哋今日就嚟玩MyPixel Server 係啦。咁我哋一日就同阿手傾緊偈啦。咁佢而家玩到 LL 啦，LL 我遲啲就會拍嘅，而家就暫時未拍。咁我暫時 LL 而家係10 啦，叻機添。快啲啊！做咩叻機嘅？係啦，咁我就換咗新電腦嘅，同以前嗰部相比咧，呢部雖然都係有啲力，但係相對嚟講係快啲。因為我以前用嘅係 Windows XP 啦，係啦，咁冇辦法，我哋而家重新登入多一次Minecraft 啦。咁阿手你可以講下嘢。阿手，你可以講下嘢。其實我而家發緊片，其實你可以大聲啲，我聽唔到你講咩。我特別是就係聽我啲笑聲係最大嘅咯。係，等陣先，加個輸入法添。係啦，而家部電腦快好多嘅，以前呢啲碼已經叻到好犀利。咁我哋今日玩 survival game 啦，好冇？我就覺得 OK，咪玩 block hunt 啦，不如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場，咁我哋就輪流玩一盤啦。玩咗一盤匿埋嗰個，跟住再玩一盤捉嗰個啦。捉嗰個我就買咗炸彈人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等開場啦。係啦，我而家終於解決咗我個 Bandicam 嘅問題啦。鐵站去邊度避好呢？都係去返我最中意嘅呢個地方。係啦，我覺得呢個地方幾實在嘅。有一次我喺度玩啦，但係捉極都冇俾人捉過嘅。喂，係在。哇！下面嗰個西瓜喺度放煙花。有個炸彈人嚟緊，冇行過嚟。咁係啦，你越打得多嗰啲hunter 啦，你越打得多獵獵人呢，咁你啲武器就會升級越嚟越勁啦。即係木斧會變石斧，石斧會變鐵斧啦。放個煙花先，咁你放煙花或者啲呢個糖啦，即係發出叫聲啦。係我唔記得開聲音。係啦，咁你就可以點講好呢？攞到啲金錢啦，喺一個 MyPass 裏邊買啲遊戲嘅角色啊嗰啲咯。咁有隻豬應該係會俾人捉嘅。係啦，哇！好危險，好危險，好危險！佢係留意唔到我嘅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位係好正。咁你煙花嘅數目都有限數啦，咁你放晒啲煙花就冇噶啦。
係啦，咁見到阿秀嗰邊喺度玩緊 LL 啦，咁我哋喐下先，去樓上睇下可唔可以打到人。佢竟然睇唔到我。唉，總之就唔係應該同你打。咁我哋而家就做呢一個炸彈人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又而家殺咗個人。咁我哋又周圍放下炸彈咁啦。咁我哋又殺多咗多一個啦。佢點上去嘅呢？點上去啊？你究竟？試下先。唉，上唔到去。哇，講咁多支箭嘅。睇下先。哇！咁而家我哋繼續喺度揾緊啦。咁仲有10秒，咁我哋今場就係輸咗嘅，因為揾唔晒所有人，要揾晒所有人先贏。係啦，咁而家呢場就玩獵人啦，即係去捉嗰啲變成方塊嗰啲人。咁我就揀呢個炸彈人啦。
就諗到一個專題用嚟拍啦。咁就係你哋俾啲意見俾我，話我要起啲咩好，然後我就拍段片俾大家睇，跟住睇我點樣起出嚟啦。即係例如好似點講呢？你叫我起個箱出嚟啊，起啲咩都得嘅，我盡量會去起啦，就係咁啦。如果你有啲咩意見就留言啦。就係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咁而家仲有15秒開場。咁我哋而家就係捉人啦。咁要等嗰啲俾人捉嗰啲匿好咗之後就會開始噶啦。哇 hacker 根本上就 hacker 飛嘢。哇黐線！做咩啊？喂，聽唔聽到？喂，阿手聽唔聽到？答我，被無視了。咁有啲人好中意開始呢啲邊邊嘅位啦。咁樹上有一個我真係唔知點整啦，唔知點打好。一個係屋頂，行上去揾下佢啦。咁就係啊，俾佢發現咗先。會做咩？哇！唔知咩事 delay。咁試下呢度行過去射佢啦，射唔射到啦？會唔好智障。你嗰邊有人。唉，咁我做呢個 hunter 好渣啦，
大家都見到。哇！呢個咩事？咁多支箭嘅，佢點上去啊？哦，嗰個 hacker，我記得啦。近排啲 server 多咗好多 hacker，我發現。做咩 God Lie 啊？點入去嘅間屋？啊，係啦，呢度。點樣上層？軍人射箭啊！好明顯隻豬就係唔放好嘢，哎呀，智障，走甩咗俾佢。去，受死啦你！哎呀，差少少啊，就殺到佢噶啦。咁今日嘅時間係咁多啦，拜拜。